Okay, count to three, right? 1, 2, 3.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，我係 Andy。咁今日咧係2025年咧香港高級視聽展嘅現場啦。咁咧就好高興啦，嚟到呢度我哋參與呢個展會。咁咧我哋咧新漢建業咧喺 F01呢度咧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展廳嘅。咁咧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入邊有啲咩嘢我哋擺放咗喺度啦。咁嚟到現場咧，我哋見到咧就係有最新嘅 Burmester 232嘅合併機啦。呢部係模組化嘅設計嘅，咁佢可以支援到咧大家去聽黑膠啦，以及咧係一個支援咧唔同嘅串流平台嘅播放。咁現場我哋見到咧會有個特別顏色啦，呢個都係客製化嘅顏色，有綠色啦，同埋一個類似係古銅色嘅顏色。咁係一個全新嘅美學設計嚟嘅。喺背後咧，我哋見到有一套咧係 Burmester 嘅 Reference 系列嘅器材啦。咁當中咧見到咧係有譬如係有3條1嘅音樂中心啦，咁077嘅前級啦，咁以及咧佢嘅旗艦嘅909嘅 Mark V 嘅後級嘅。咁喺旁邊咧，我哋見到有Torrance 嘅唱盤啦。咁咧就係一隻咧 New Reference 嘅旗艦唱盤啦。咁呢個唱盤咧好靚仔啊！咁有少少古銅色配翻個香檳金色。咁旁邊咧我哋都見到咧有新款嘅 404DD 嘅唱盤啦，1600嘅唱盤啦。咁以及咧一個新款配備咗12寸臂嘅124DD。咁亦都有一隻咧係好 compact 嘅唱盤仔啊。咁佢咧就叫做 Cold Turn 啊。咁呢個唱盤咧都喺現場咧係好多人好有興趣係圍觀同埋查詢啊。咁咧喺旁邊咧亦都見到有Siltech嘅展示啦。咁Siltech咧我哋今年咧係帶嚟咗咧係佢最新款嘅大師皇冠咁嘅線材，咁係一個好精品式咁樣去放置啦，咁好靚仔嘅。咁我哋亦都見到咧係有Tidal 嘅喇叭啦。咁我哋帶嚟咗咧係Grand Piano 同埋一隻咧係比較係新款啲嘅 Contriver Free 嘅呢個系列。咁我哋亦都見到咧旁邊咧有嚟自英國嘅和弦線啊。咁今次咧亦都係同慣常一樣啦，我哋將成個系列咧都帶咗嚟嘅。咁有唔同嘅demo 嘅線材咧都係展示出嚟俾大家可以近距離睇到啦。咁同時咧亦都係帶嚟咗咧一啲嘅降噪嘅產品啦，包括有一啲嘅 Power-Away 或者關 Away 嘅產品嘅。咁最後咧我哋都為大家咧帶嚟咗 PMC 嘅 CI 系列呢個家庭影院嘅系列嘅喇叭我哋都安裝咗出嚟啦。今年嘅音響展咧都嚟到呢度咧都圓滿結束啦。咁我哋期待咧就下年再同大家見面。拜拜。